好啦，而家咧我哋就睇呢兩個嘅 inventory 喺個 The Tribute 裏邊嘅，咁你見到有啲工人咧仲喺度起緊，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會睇呢兩間啦，咁其實都同一個 floor plan 嚟嘅，咁我哋先睇咗呢一間先。嗱，咁你可以睇到佢嘅外觀，咁我哋而家入去望一望啦。好啦，開門入咗嚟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啦，條走廊直直，咁呢個係一層嘅，咁啊實木地板啦，咁我哋就轉右手邊。望望第一間房先，嗱呢度咧就係差唔多2500尺。呢一間房咧直望埋過去咧，其實你可以見到有個少少嘅湖景啦。咁前面就係木屋嘅，咁所以你對住一個你所謂嘅 green belt 啦，都可以叫做一個 green space 啦。入到嚟呢一間房有你自己嘅 shower 啦，咁啊 quartz countertop。咁有一個做得好咧，就係佢咧做 all the way to the top 呢啲 tile，咁我覺得就會靚啲啦。standing shower，咁過嚟。出翻嚟呢一度之後咧，見到係高樓底啦。咁我哋喺呢邊咧就有個 laundry room。然後之後呢度有冇個 plumbing 喺度？我呢度冇 plumbing，但係你可以擺個櫃喺度，咁啊做個摺衫嘅地方都可以。之後再嚟呢一邊就係一個書房啦。好明顯係做咗一個書房俾你。咁我哋睇下呢一個櫃先，係啦，你可以做一個書架擺喺度。咁俾大家再望一望啦。呢一個就係佢嘅書房啦。咁之後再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個大廳啦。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個就係佢嘅廚房。咁廚房有啲乜嘢咧？當然啦，佢有呢個 dishwasher 啦、洗碗碟機啦。咁佢呢一度咧就有一個你可以擺嗰啲boards 啊、cutting board 啊、砧板啊嗰啲。咁呢一度通常應該就係拉出嚟俾你去擺垃圾桶啊。quartz countertop， 咁啊6個 burner 嘅 stove 啦，咁之後呢一個 custom build 嘅抽油煙機，有2個 oven， 咁之後 walk-in pantry， 咁呢個 frame 佢未做好啦，咁要做埋，咁啊全部都 all the way to the top， 哇好大個 pendant light 啊呢個。咁然之後過嚟呢邊咧，佢驚可能你唔夠位擺嘢，就做多啲 cabinet 喺度。咁你見到啦，呢度其實你可以擺做 formal dining 啦。咁呢就做個廳啦。咁啊 sliding door， 咁啊出去出邊，等 slide 開先。所以佢有個比較大嘅 cover patio 啦。你見到比較大嘅 cover patio， 咁啊幾好。咁然之後個 yard 其實就唔係話好大啦，因為佢都係50 foot lot， 咁亦都唔係話好深嗰一隻。咁然之後我哋過嚟咧，就睇一睇佢個嘅主人房。主人房冇地氈 good， 咁啊過到嚟你見到啦 vaulted ceiling 即係高咗，咁睇落嘅空間咁就大啲啦。咁之後過嚟呢邊咧就係個主人嘅浴室啦。咁你見到一入到嚟，哇就係個 tub 喺度，之後兩邊 1、2嘅 vanity 啦。咁之後再睇下佢呢一個 shower 先，又係做啲 tile all the way to the top。咁啊呢個顏色唔知你個人中唔中意啦。咁之後咧呢度有2個嘅 closet。不過呢度即係都係中意，通常啲 closet 佢都中意係做地氈啊嚇。咁所以做地氈我可能比呢個感覺會暖啲啦。咁呢度係有個廁所啦，但係你見到佢呢個咧就去做晒用 tile 啊。全部整晒埲牆，咁就特色啲啦。咁呢一間屋咧就係差唔多2500尺一層。咁咧佢有4間房，頭先見到嗰邊入嚟第一間房啦，主人房啦，之後有個 study 啦，咁轉過嚟都應該有2間房噶啦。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個我哋所謂嘅 mudroom 啦，可以擺即係掛書包啊、掛大褸啊。入到嚟呢個係 3 car garage 啦，3 car tandem 啦，即係呢度泊一部，之後過到兩邊就可以泊2部。咁咧，但係有個好咧，就係佢嗰度咧有光線可以走入嚟，係啦，咁就唔使咁暗啦。咁之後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廁所，但係佢呢個廁所咧就係得一個 vanity 啫。咁有2個當然最好啦，但係可能佢應該唔夠位。但係佢又係呢個啦，你見到所有嘅 tile 做晒，鋪晒成埲牆。咁啊睇落嚟就現代啲，好睇啲啦。咁過到嚟呢邊咧，房間就係 carpet 啦，地氈啦。所以呢一間房間係地氈，呢一間房間都係地氈，2個房間。咁有個 walk-in closet 喺度。
咁咧，我而家就帶大家去睇第二間，亦都係同一條街喺隔離嘅另一間嘅，應該都係一樣同一個 floor plan，但係俾大家去睇下佢出邊嘅唔同嘅設計啊，同埋裏邊嘅設計係如何，咁有個比較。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走嚟望下第二間先喎。嗱，你見到兩間嘅唔同，你中意邊一個嘅外觀咧？嗰邊咧就白，呢邊咧就比較 traditional 少少。咁我入去望一望先啦。工人喺裏邊做緊嘢，除鞋先。好，入到嚟啦。咁咧同頭先個 floor plan 有啲相似，但係亦都有啲唔同喎。咁啊入嚟呢度望一望啦。呢個咧轉入嚟之後咧就係書房，頭先嗰個咧就唔係書房嚟嘅，呢個轉入嚟書房。但係呢個位咧就做乜嘢咧？係咪咁樣頂一頂住咗？亦都係地板啦，實木地板啦，高樓底轉過嚟。第一個就係書房，之後再過嚟呢邊咧就係個房間，又係有地氈啦。咁有你自己嘅 shower 啦，咁有自己 sink porch 係啦 tile all the way up， 咁之後 walk-in closet。咁咧，我哋繼續行出嚟。呢盞燈你覺得中唔中意啊？你哋？然之後再過嚟呢邊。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個嘅細細個 mudroom 啦，之後呢邊就係個 garage 啦。哦，呢個咧就係得 two car garage 咧，就唔係頭先個 three car garage。咁呢度都有 storage 去擺嘢啦。咁之後你再過嚟啦，亦都係個廳啦。嗱，今次呢一個咧就好唔同啦，同頭先嗰個係咪？你見到呢一個嘅 fan hood 咧就大好多啦。其實裏邊個窿你會見到其實係冇嘢㗎。然之後呢一個就係佢個 van hood， 抽油煙機，即係都係 six 嗰個嘅burner 啦，亦都係兩個嘅 oven 啦。之後呢個就做咗 two tone colour 添，今次就兩隻唔同嘅顏色嘅 cabinet， 亦都係一樣 all the way 度亦都加咗一啲嘅櫃喺度啦。但係呢度咧就多咗一個 feature wall， 咁你中唔中意呢一個 feature wall？ 嗱，呢個變咗就 feature wall 咧就做咗個 fireplace， 就正喺中間。咁睇下你自己個人會唔會覺得你中意呢一種感覺啊？定會唔會壓咗位啊？而呢一邊咧就再光啲啦。你見到咧，睇下可唔可以開咗個俾大家睇下先。點解開唔到嘅？一陣間先再搞。OK， 我哋去咗。我再三試過，原來道門唔知點解開唔到嘅。有陣時會有啲咁嘅 case 嘅。但係你可以見到咧，同頭先其實出邊個 yard 都差唔多嘅，但係咧佢就再深啲呢一個位。咁啊，所以個光線咧就再足啲喺呢邊落嚟。咁之後你過嚟望一望個主人房啦。個主人房亦都一樣喎，都係地板。之後今次呢個司令咧就同頭先個有少少唔同。咁但係走過嚟睇下呢個嘅廁所先。亦都係一樣嘅設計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嗰個嘅顏色呢個 quality 靚啲喎，呢個 marble 咧。Marble top 喎，OK， 之後再過嚟呢個 shower， 呢個就白色，頭先個深藍色，但係呢個咧就細啲啦，窄啲。咁之後一轉入嚟咧就係個 closet 嚟㗎啦噃，呢個轉入嚟就係 closet， 呢個就可以直通去到個 laundry 嗰度，呢個做個 laundry， 仲有個 sink 添，所以頭先個咧反而就冇 sink， 呢個就有 sink。之後再過嚟呢邊我望下啦。另一個 closet 喺度，所以 closet 位就真係窄啲啊！呢個 closet 位就窄啲，但係佢就多咗個升啊所有 function。但係呢一個你見到咧，呢一個嘅樓底咧高好多，比頭先嗰個。但係呢個咧就有個我比較中意咧，就係佢個樓底好高啊！呢個頭先嗰個係開始前面高。即係入到去咧就矮，呢一個咧就直條一入到嚟之後咧就係完全係高樓底，咁高樓底嘅感覺俾你就完全係空曠好多啦，同埋佢做得比較現代少少啦呢個設計，同埋呢一個你見到 countertop 又係大啲，之後你再過嚟呢一邊，做嘢，呢個 shower，
整體呢個嘅設計都係靚，不過呢個就真係有啲比較細。你去擺廁廁都係擺嗰個位，呢個就有少少敗筆我覺得。但係呢一個就係佢個房啦 ，closet 啦，嗰個另一個房喺裏邊做緊嘢，咁啊唔好搞人哋啦。咁所以俾你睇到啦，呢個過去呢個就係另一個 floor plan 啦。好啦，咁我哋不如入個書房呢一度，入呢個書房呢度同大家講下個價錢先。咁頭先嗰一間咧，我哋見到嗰一間咧，其實咧佢就係881900去到成881900，咁佢其實減咗價啦，之前97萬，而家話變咗88萬。咁然之後另一間咧就呢一間咧就92萬。咁所以其實呢一間咧好明顯咧就所有嘅嘢，即係啲 upgrade 啊，啲燈。係咪？即係 upgrade 都多啲，咁啲料都係靚啲嘅。咁但係個積咧，其實嗰個嘅size 咧都係差唔多嘅嘢，都係一樣嘅2479尺。咁所以咧，你睇咗呢兩個積之後，你覺得邊一間更加適合你咧？你覺得邊一間你可以博取咧？嗱，呢一個 Britain Homes 咧，就係喺呢個 Tribute 嗰度咧，咁佢哋咧就係差唔多賣晒啦。咁其實佢剩翻大概係有5間嘅一層啦，同埋3間嘅2層咁樣賣晒㗎啦。咁咧佢隔離其實有另一個 builder 叫 American Legend Homes 咧，我下次再帶俾大家睇，好唔好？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嘅時候，記住留個言俾我，或者你哋可以聯絡我㗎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好啦，走之前咧都俾大家望一望去出邊嗰個嘅環境係如何。所以其實佢呢一邊呢條街咧，你就可以見到咧係。前面就冇屋嘅，咁然之後咧佢就有個湖景喺晒度，咁所以你呢度咧就好安靜啦，你仲可以喺嗰度散步啊，做乜都得。嗰邊咧其實就學校嚟㗎啦，咁所以其實亦都幾方便㗎。